係喎。係啊，佢哋嗰個咧買基金啊，我買呢個袋。到邊個講？即係佢話劉曉平啊嗰啲啊，就好似劉亦我之後就諗住 send 俾我，買呢個袋咁咩咧？中意點講啊又？仲識我買呢個。佢通常我嗰次話買咩？我買對鞋。我嗰次 I T 買對鞋，我 I T 嗰對鞋。我都想買對鞋。佢買咩鞋啊？佢唔係前排，係嗰對白色嗰對咯。白色嘅。佢話唔着啦，係咁講，佢話好難襯嘅。嗰個。就 FPG 啦，襯衫。即係要着牛仔褲嘅衫腳。我冇對過。佢放呢個人啊，即係其實係佢喺嗰度買翻嚟。